阿爺都未夾餸，你喺度夾定餸先，有冇搞錯啊？即係嗰啲咁咯。我又真係未試過裝香大家庭啊，係咯，走俾你走啦，係啦，遲啲送埋鐘啊！即係你以前做過雞嗰啲嘢，我其實唔想知啊。咁講，咁我又真係想知喎，我唔點解撞唔到啊？會去。請問大家準備好未？好，開開聲先，我哋3、2、1，嚟嚟嚟嚟，升一個，嚟，升唔到你已經。有錄㗎係嘛？啲咪新啊嘛，咪試下咯。好，再嚟好冇？嚟，一個星期一次嘅三足攝日，現在開始啦！靚聲皇后講嘢啦！第一個係可憐的牛啊！主持人你哋好啊！我投稿嚟咧係想透過你哋話下我男朋友。又係咁？好，我同我男朋友咧一齊咗3年，同居咗2年多。我會成日因為啲屋企嘅事情而話男朋友啦。咁咧佢就好似踢一腳做一下嘅人，但係咧就冇話因為我而動粗嘅，就冇勞氣啦。我之所以投稿咧係因為每次煮完一餐俾佢咧，都唔會得到佢認真品嚐。佢食飯嘅時候咧就會睇電視睇電話。我好幾次同佢講食飯要專心食啊，同埋欣賞下我為你煮嘅飯。每次講完咧，佢都會扮做下樣咁樣話：哇，真係好好食喎！多謝。但係下一次又會打回原形。我望住我隻狗啊，我啲魚食嘢仲大滿足過我用成個鐘以上煮飯。未到你講嘢啊！餵佢哋食啊！好啦，我真係好想我男朋友會記住啊，所以希望投稿成功。以後咧佢一食飯唔專心或者唔尊重餐飯咧，我就可以播俾佢睇啦。好 P.S. 我同我男朋友講我會投稿俾你哋啊，佢咧就話你哋一定會話你男朋友咁唔識欣賞啊，唔好煮俾佢食咯。希望你哋唔好俾佢預判成功。呢樣嘢咧，其實幾係家教嚟嘅。我細個咧，成家人坐喺度食飯，呢種大家庭啦。係阿爸咧就已經唔俾睇電視啊嗰啲。我個衰咧，成日啜飯啊，食得慢啊咩嗰啲嘢咧。食咩飯話？啜飯，即係唔即係含啜得含住啖飯咧，啜親死。含到冇味為止啊！咁阿爸成日都灌輸，有陣時甚至鬧啦。阿媽煮得咁辛苦，煮俾成家人食。你係咪咁樣啊？細個就覺得係喎，要尊重，直至到我大個識煮飯嘅時候咧，從來唔主張開電視嘅。亦都邊個睇手機咧，我就會話嗰隻，喂，難得聚一聚，大家揸住手機睇自己嘅世界幾好喎，嗬，咁大家識做啦，放低手機嗰啲。所以呢啲係家教。男朋友唔該你懂得尊重，還到你會睇㗎嘛？我都認同你嘅講法。唔係，因為你講得真係好有道理。但係有陣時候咧，有啲女仔咧，成日喺呢啲事情上邊咧，係騎劫咗你嘅情緒㗎。佢又千辛萬苦，連個公仔麵都煎到好靚個蛋啊，又食一定要你食到好 enjoy 啊嘛。好味啊！多謝你 Honey。我明喎。咁有陣時又係交唔到呢個氣，我就明。我唔知佢係咪完全100%冇家教，可能亦都係俾呢個女朋友嗰啲情緒磨到自己。哎呀，我得啦，食屎都冇所謂。有陣時喺啲關係裏邊咧，你自我放大得滯咧，又係衰嘅。哇！有陣時我唔翻到電台咧，啲人漏食 lunch，然後唔記得咗食阿媽嗰盒飯咧。哇！內疚。我好傷心之餘咧，我一定咧喺放工嘅時候咧，就睇下邊個同事未食飯。喂，呢個我媽整好食，幫我食咗佢得唔得啊？有啲嘅，就捐咗佢。都會嘅，即係唔好嘥咗咯。有一次係咁嘅，我媽整咗啲咩好勁嘅湯，整燕窩俾我。我拎翻電台之後，我唔記得咗，擺喺我台頭幾日。跟住熟變晒，我唔敢話俾我媽聽，我就覺得好 guilty 嘅呢啲位。因為我係同佢相反啊嘛，佢講啲真係全部有道理。我嘅成長就係我可能就好中意煮好多嘢，3個人煮6個餸咁樣。你一食唔晒就我煮得好辛苦㗎，你個衰仔你真係係食。所以我細個嘅肥仔嚟嘅冇辦法，你夾硬屈我食嘅，你自己煮多咗啫，你唔可以煮少啲嘅咩？平衡唔到嗰陣時候就大家都有責任。你屋企咧係點食㗎？我屋企食飯冇嘢嘅喎，睇電視咯。自由啊，冇嘢。自由嘅。不過咧就雙手要見到，即係唔可以收埋隻手就咁樣食。你點都要雙手喺台面度。咁但係電視係照睇嘅。我屋企仲有一樣嘢一樣，阿爸就話要叫人食飯，爺爺食飯，婆婆食飯，阿爸食飯，阿媽食飯，要叫晒啲兄弟姊妹。逐個叫啊！係啦，咁我阿爸我係最細嗰個，我冇得食㗎咯，咁樣我叫細，我叫6個。你叫嗰陣食緊嘅嗰啲人？唔係啊，10幾分鐘㗎咯。1年級就開始好賤格嗰啲咧。
豬位食飯。哦，你真係你係有啲計仔，你係有啲計仔，細個我就大家食飯飯係正常啊，正常大家食飯咁樣咯，係即係熱得得 keep 啊！因為點解要咁樣做咧？我哋出到去食飯嗰時候，你死人頭咩？三舅父啊，呢個你唔記得咧就冚㗎啦，你唔可以唔記得㗎。阿爺都未夾餸，你喺度夾定餸先，有冇搞錯啊？即係嗰啲咯。咁我又真係未試過裝香大家庭啊因為呢個我仲諗緊有冇個可能性，就係其實呢位女觀眾煮嘅飯係好難食。我已經唔講呢樣嘢啦，即係話因為我當愛情大晒啊，係啊咁你整完咪算咯，你仲要佢食得好好味，佢可能真係屎嚟。因為咧，未必個個男士好似我咁誠實嘅，係直接話唔好食咯。 OK，咁你會首先有幾多次話唔好啊我問你太太，唔好問你，佢識唔識得 appreciate 嗰餐飯嘅通佢食常？，但係佢最叻嘅，佢話唔好食啫，但係佢都會完成。係，哦咁好好啊。好啊，咁男朋友你學下嘢啦，食飯要講家教，如果唔係你就去食豬哨。被生活困住，被成長勒索，被迫面對一場又一場嘅自我綁架。三叔公園老處男聖誕舞台劇 Y2K 前的綁架，尹浩影、余迪偉、周海光、阿 Boo、麥沛東、JFFT 闖國雞翼、無記電視利君娜、向成影畫下，反應熱烈，現價開10月25號下晝3點一場，票價798、698、598，以及極少量 VIP 門票1298。10月19至28日，西九文化區戲曲中心大劇院，門票即日於阿茲微多呢網站公開發售。仙氣俗氣都會問，做人應唔應該放棄？跟住係怪人，三叔你哋好啊，唔知應該調節或者點樣可以更好處理以下嘅事，希望各位可以指點下或者鬧醒我。我咧就拍緊拖嘅，30歲獨生女，而另一半咧就係有位家姐嘅，男朋友同佢家姐好 close 㗎，咁我明白啦，由細到一齊大㗎嘛，我都唔知道佢家姐對我係點，不過咧佢家姐就有送嘢俾我啦，咁我都有回禮嘅。咁可能我咧係小氣易呷醋啦，有時覺得佢家姐唔係咁尊重我，試過出去同佢屋企親戚食飯咧，佢會突然間行去我男朋友身邊，好貼咁樣揭開個 menu。然後每一次同男朋友分享我內心嘅唔舒服咧，佢都會話兄弟姊妹呢啲好正常。咁佢始終係直男啦，用道理行先。我一直咧都好擔心婆媳問題、獨孤問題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佢個家姑咯，我諗。OK，我估個家姑意思。希望另一半呢個重心喺我度，第時有咩事嘅時候咧，可以企喺我嗰邊支持下我。拍拖1年幾啦，周不時都因為我唔理解佢哋姐弟嘅關係，唔夠安全感而有爭執。男朋友咧亦都用行動去證明佢唔係媽寶啊、姐寶啊，咁我就冇再亂諗嘢啦。但係最近佢家姐喺婚宴上邊，突然之間咧有親戚問起佢邊個係細佬啊？本身咧我就同男朋友手拖手並排啦，佢家姐就突然間企正喺我面前，距離好近，鞋貼鞋咁樣拍住我男朋友膊頭話：呢個我細佬啊！我當下咧就覺得唔舒服兼唔尊重我，可能我敏感啦，我好努力咁去理解佢哋嗰種關係，但係因為咧我冇兄弟姊妹嗰啲觀念咧，好似有啲缺失啊，所以咧當咗佢係情敵。我知你哋實話人哋姐弟關我咩事，咁如果真係再有我唔舒服嘅情況，男朋友應該點樣處理？點樣可以改善咧？同你分手。啲男朋友好唔識體恤啦，我淨係覺得，明唔明啊？親人還親人啊嘛，你有啲即女人嚟噶嘛，兩個女人會鬥噶嘛，呢啲時間。男朋友問題啊？男朋友問題真係㗎，我溝條女嗰陣時，我同我妹關係都好差㗎，爭啊嘛，唔係嘛？爭㗎，我妹同我已經咁疏離啦，都爭咯。尤其是好多女獨子咧，係阿媽嗰啲咧，更加同個女朋友爭個仔啊！point 係我覺得，爭嘅同。因為你阿媽唔中意你咯。 OK。你阿媽咪爭咗咯，咪爭咗 Mavis 咯，係啊反正係約佢冇約直接你放棄我啊嘛放棄你啊，爭咗咪都係新抱好啲把鬼仔。因為你車人見人愛車見車載過你咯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女主角咧就太 sensitive 嘅，就算爭嘅話，有啲位嗰啲咩親戚喺度啊，邊個係細佬啊？咁家姐講又有乜大所謂咧？你呷咩醋咧又？我成日都講嗰句㗎啦，女人係識得耐過你㗎。係啊，人哋一出世冇耐就已經識㗎啦，你點都係外人嚟㗎。人哋就算離開咗天國咁遠啦，都係有血緣㗎，冇得比較啊嗰樣嘢。嗱，我 assume 咋，assume 個家姐阿細佬 you deserve better，點解揾隻咁嘅豬扒翻嚟？慘啦咁就譬如咁樣，冇咁講所以譬如咁講，好真啊！好多 situation 都係咁嘅，因為根本就唔中意，咁咪有咁嘅表現咯。絕對係，我根本冇嘅，係啊不過我唔想講個真相啫嘛。肯定個家姐又索過你，正過你，你嗰個比較會變成情敵嘅。如果唔係，你梗係望，佢個細佬其實想要呢一個嘅
sister figure，哎呀揾咗我喎，我實輸啦，諗埋一邊。你如果咁樣都呷醋同埋介意咧，唔怪得佢家姐唔得你啦。但佢家姐送嘢俾佢喎，佢家姐冇。咁表面都要俾，係咯，扮做下樣同埋佢冇講個 timing 喎，佢家姐就可能覺得大家有啲問題，送份禮物俾你，釋出善意，快啲走又得，釋出善意又得喎，送支酒俾你咯，送支酒俾你走啦，送支靚啲嘅，好酒好酒，遲啲送埋鐘啊！咁黑心啦！佢係你條仔個 sister， 憎你係因為認為佢細佬 deserve better。跟住 James 啊，三叔你哋好，小弟今年27歲，同現任男朋友拍咗2年拖。點解小弟有男朋友嘅？即係佢基人，OK。係啦，感情都穩定啦，主要喺金錢觀方面出咗好大問題。哦，唔得啦！我本人咧就比較慳嘅，同埋一向都有儲錢啊、投資嘅習慣，回報都算唔錯㗎。完全係靠自己夾埋埋啲資產咧，都儲到第一個100萬啦。嗰啲複利效應啊、持續買進嗰啲 concept 咧，我都好 buy 嘅。反而另一半喺金錢觀上邊咧就完全相反啦。佢係月光族嚟嘅，銀行長期得1萬幾千，同埋勁中意買嘢啦。平時行街見到幾百蚊嘅公仔，又要翻屋企鋪塵嗰啲都算啦。出血位咧係追名牌、手袋啊、衫褲鞋啊、首飾，甚至啲無謂配件都要。平嘅幾千，貴嘅幾萬，基本上咧每個月都有新嘢買翻嚟，圍翻起條數咧，每年應該買15至20萬啊！仲要大部分係我俾嘅，我哋每個咧每人都係揾6萬多啲，長期咁搞咧真係儲唔到錢啊！好多時咧我都話唔買啦，佢就會講啲唔好聽嘅説話，例如係中意我就會買㗎啦，唔明你儲埋啲錢嚟放喺棺材做咩之類。咁咧最後搞完一輪咧，可能只會買樣平啲啦，又或者遲啲先買。每次俾錢嗰陣咧，個心都好似俾人割咗一刀咁啊！試過咧，滲啲理財 concept 俾佢啦，例如買跑車嘅故事，同佢講下投資股票啊。佢明，但係咧佢冇咩反應。有時咧覺得自己係咪做咗 ATM 啊？三叔有咩諗法可以將大家嘅觀念拉近少少咧？分手。另一個方法，狂煲會80。冇㗎，冇啊，唔會聽㗎嗰啲人。唔會聽。聽都聽唔入耳啊，好似唔會聽啊。即係我啲朋友咧，口就同我講話想學理財啦。係啊，我叫佢聽，佢話我真係聽唔明啊。我咪係咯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余生。我唔同啊，我聽晒㗎，我知㗎，因為你望見嗰碟飯應該都係咁整㗎啦。係啊，但係落唔到手，係點嘅咧？究竟？喂，anyway，我個拍拖歷史裏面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對金錢嗰個觀念咧有任何呢啲分歧咧，我係 chapter 1就已經唔得㗎。OK，chapter 2啦，就係你個男朋友淨會話，如果中意我嘅就買啦。哇，呢啲淨係離曬譜喎。係咪一開始你咁樣養成佢先？即係咁溝翻，你咁樣溝翻嚟先，因為有啲人溝人係咁送禮物㗎嘛，送一啲 luxury 嘅禮物嚟令佢對方講，因為我心動啊嘛。然之後佢哋有一日收手嗰時候，你係咪中意我㗎？你唔送禮物嘅而家？但係大家諗住會行落去嘅時候，大家亦都知道大家入息係幾多錢嘅時候，即係點解佢成日 depends on 你咧？佢對金錢咁樣嚟睇嘅時候，唔係有將來嘅關係嚟喎，一定唔係嘅喎。係咯，一係你就再努力啲揾多啲錢咯，咁你咪可以包容埋佢呢一部分咯。但係嗱，人人對錢觀念都唔同㗎。我有夠錢，我可以包養周海光啦。但係我根本就唔中意嗰種包養嘅關係，即係我可能俾3餐，佢都會佢俾翻1餐，係要自律唔自律，係自己有你條件豐厚啊嘛，你除咗有錢之外，你成個外形啊各樣嘢你都好，講真嘅你都好。咁揾我咧，分手之後。你而家係冇講佢可能淨係差有錢嘅啫，佢可能好唔得外表，所以溝唔到仔要靠呢啲方法。咁如果你諗住係咁嘅時候，要用包養嘅 idea，就唔好諗住灌輸乜嘢咩包養佢，搞掂咯。我都有諗過咧，其實咧，如果我俾人包養，我又得唔得咯？我覺得我唔得㗎。我得㗎，你試下我啊！我唔理你啦，我啱追二冇耐嗰陣時咧，我嗰陣時嗰個追我嘅男仔咧，就送對好貴嘅鑽石耳環，我就俾緊佢。咁我覺得我唔係俾人包到。而當其時我答咧就係話收人禮物咧就係如果我買得起嘅咧，我就叫做收得落；我買唔起嘅咧就唔應該收啦。我買得起㗎，唔關事，食得你。其實如果唔同價值觀，就不如各有各去尋歡。最後係糾結小孩，三叔你哋好啊！我同男朋友一齊2年，大家相處得幾好。佢好乖啦，好傳統。佢以前咧就拍過1個女朋友，而我喺遇到佢之前咧，經歷過一段比較複雜嘅關係。我同嗰位 ex 咧初初係 SP 嚟嘅，第2次見面嗰陣，佢就同我坦白講自己已經結咗婚，仲話個仔就快出世。原本以為只係一段短暫嘅關係，但漸漸之間咧，我哋都真心愛上咗對方。最後呢段關係維持咗成2年幾，期間呢，我一度懷孕，之後亦都墮胎。
嗰段時間呢，我成個人都好冇安全感，而我個前度都一樣啦。可能一開始關係唔平衡啦，佢慢慢對我都有啲病態嘅控制欲，唔俾我有異性朋友啊，又會管我着衫等等。嗰陣呢，我成個人嘅狀態都好差，越嚟越冇自信。最後呢，係佢提出分手嘅，當時我好難過啦，好長一段時間都走唔到出嚟。好在後來呢，慢慢調理翻自己，重新開始，直到遇到而家嘅男朋友，我終於學識咗點樣去愛同被愛。佢對我真係好好㗎，好支持我，我都真心想同佢一直行落去。不過我咧就唔確定應唔應該要同佢講我曾經做過小三同懷孕嘅經歷。我唔想隱瞞佢啊，但係又怕講咗會影響佢對我嘅睇法。始終佢性格都比較單純同傳統。三叔想聽下你哋意見啊，呢啲過去嘅事係咪應該講清楚，定係放低就好呢？專心珍惜同經營而家呢段關係呢？暫時放低，唔好講。係咯，其實係一個自己好自私嘅自我滿足嘅行為，因為講呢樣嘢對段關係冇幫助，係你自己諗住屙嚿屎出嚟啊，係好自私㗎。所以一個成熟嘅處理咧，係唔應該講住。佢問啊我歷史嘅時候，話大家行得點啊？到時睇下你講唔講咯。如果佢冇問的話，你個心又好想講嘅，咁你咪同佢講。你有冇興趣聽下我以前嘅故事啊？我啲歷史想分享俾你，但係對方有權話，係啊，我唔想知，唔想聽。就係迪偉講嗰隻就係唔好以為你要講就大晒啊嗰樣嘢。Exactly， 即係你以前做過雞嗰啲嘢，我其實唔想知啊。咁講，咁我又真係想知喎。點解撞唔到啊？真係。我而家咁愛你，點解你要話俾我聽你以前做雞啫？唔好講到咁深啊！即係有啲女仔好傻㗎拍拖，即係去到某個地方。呢度我以前有同我男朋友嚟過呢度咁，講嚟做乜嘢啫？係咪撞口貨咁樣？明唔明啊？係，即係呢啲叫做殺風景啊！有啲嘢過去咗就過去咗，你係上個 season 㗎啦，上個 season 嗰啲嘢唔存在㗎啦，你而家做好呢個 season 咪得咯。但我又唔好怪你，因為我相信你都好年青，所以我想講晒啲俾佢聽啊，唔使住啊女。仲有啊，你一個唔覺意咧遇到我啲咁嘅人咧，講完咩4歲死老豆啊，咩做小三啊，你講咗3個鐘頭之後，我都係答你一句，都係咁啫係嘛？有幾咁 big deal 啊？所以唔好將自己嗰樣放到咁大，同埋又可以點咧？係咯，我可能真係只係應一句即係我可能去男朋友話，你以前原來咁蠢㗎，希望你咁冇咁蠢啊！係咯，點解要？你要好懂得學會珍惜依家嘅關係。你冇你以前呢一個咁 toxic 嘅關係咧，你未必識得珍惜呢一段關係。所以每一段關係，就算你覺得嗰段 history of 你自己嘅係好 toxic 嘅話，佢都係令你形成今天嘅你。We all learn from a toxic relationship to know that we deserve to have a healthy relationship. 被生活困住，被成長勒索，被迫面對一場又一場嘅自我綁架。三叔公園老處男聖誕舞台劇 Y2K 前的綁架，尹浩影、余迪偉、周海光、阿 Boo、麥沛東、JFFT 藏歌雞翼、無記電視李君娜、向成影畫下，反應熱烈，現價開10月25號下晝3點1場，票價798、698、598，以及極少量 VIP 門票1298。12月19至28日，西九文化區戲曲中心大劇院，門票即日於ArtsVido.net 網站公開發售。仙氣俗氣都會問，做人應唔應該放棄？想揾三叔傾偈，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。